如果你得日喺澳門，你要食啲咩？話說離開澳門之前，我特登走咗去食餐葡國嘢，為此我仲特登揾咗個土生葡人陪我去食。冇錯，又係阿蘇老師。咁呢間嘢就叫做退休人士協會，唔好睇佢其貌不揚，佢真係一間餐廳嚟嘅。雖然我哋兩個人加埋個歲數都未到法定退休年齡，不過我哋都可以入去食嘅。咁嗰陣食咩？當然就係由土生葡人蘇老師發辦啦。首先係呢個乳豬飯，個乳豬層皮都好脆，同埋佢唔係淨係得層皮，入面都好多肉。咁個飯都好特別，你見到呢啲一粒粒嘅嘢係乳豬嘅血嚟嘅，所以成個飯食落去都會有好重乳豬嘅香味。咁我見阿蘇老師仲會落啲油喺上面，仲要係 slow motion 咁落油。據聞咁樣做會令到成個飯更加滑同埋香。跟住我哋食咗一個類似海鮮飯嘅物體，我上過佢蝦頭嘅擺法，令我諗起呢個 Stargaze 派。佢入面嘅海鮮主要有蝦、青口同埋魷魚。今次呢個飯就索滿咗海鮮嘅鮮甜味，同埋我想講佢嘅飯都幾色彩繽紛。咁我哋照舊再車啲油落去，再加啲 slow motion， 咁樣就可以好似一個葡國人咁享受呢個飯啦。整體嚟講，如果你嚟澳門想食一啲傳統正宗嘅葡國菜咧，咁我覺得呢間嘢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如果你食完仲識去隔籬嘅美丹買嚿糕嚟食呢，咁恭喜你，你已經係個純純正正嘅澳門人。係咁先，Adios。